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幫你搵靚樓。咁今日呢，我嚟到嘅呢條係叫喜灣道上嘅第4代嘅住宅啦。可以見到呢，往落去行呢，就係5分鐘以內就到達呢個兩大嘅新鮮市場啊，就係呢個沙江墟入面嘅。咁呢，往落去呢邊過去呢，就係石岐噶啦。咁而家我處向呢個呢係東區嘅中心地帶啊。咁今日嚟到嘅呢個樓盤呢，就叫保利朗悅啦。咁我之前嘅片入面咧都有介紹過啦，有119方嘅4房啦，139方嘅4房。咁我今日介紹嘅呢個係大戶型嘅172方嘅4房啊，所以而家即刻入去睇下先。可以見到啊，咁我哋呢個保利咧朗悅呢邊咧係主要係做呢啲嘅中式嘅風格嘅。咁佢入面咧有個宋代嘅園林噶吓，可以見到啦，呢種嘅品質係好高嘅。因為咧佢呢個地段都係好靚噶，原先咧呢個地址咧係大概咧10幾20年前咧呢度係叫嗰個香格里拉嘅酒店嘅，但係咧而家咧就保利朗悅攞咗落嚟，係做成咗呢個高品質嘅一個小區啦。嗱，呢個就係門前嘅呢啲嘅裝飾啦。咁再入翻嚟呢邊。喺我眼前嘅呢座呢，就叫宋代嘅呢啲嘅小橋流水嘅裝飾吓。無論係成個園林嘅設計啦，呢啲嘅樹呢都係好靚嘅。係隔籬呢棵呢，就係羅漢松啦。之前我嘅短片入面都介紹過啦吓。咁而家呢，呢個小區裏面嘅配套啦，就係有啲咩呢？有上海嘅5星級標準嘅酒店嘅泳池啦。咁仲有啲咩呢？有瑜伽室啦、健身室啦，仲有呢個會客廳同埋棋牌室嘅。咁而家我哋先入我哋嘅一個銷售中心去睇下先。銷售中心呢邊呢，我哋可以見到呢眼前嘅呢啲嘅配套。目前呢呢度呢係有12座嘅樓嘅。咁而家呢佢係不斷咁喺度建設當中啦。咁可以見到呢上面寫住嘅係中山銷冠紅館啦。係啊，因為佢呢個地段係真係好靚嘅，咁4通8達啦，落去就係呢個嘅東區，咁因為而家都係東區啊嘛，落去就係呢個火炬開發區嘅啦，同埋我哋石岐咯，咁樣嘅一個中心地段啊，可以睇下我哋呢邊嘅配套先，見到啦，保利朗悅就喺呢度噶啦，其實咧對接翻咧咁呢條嘅喜灣道咧落去啦，呢個就係盛景上風。盛景上風呢邊咧就等於係中山嘅呢個嘅中環咁樣嘅中心地帶嚇，呢啲金融中心地帶啦。咁同埋咧呢個就係配套入面咧，仲有呢個嘅紫馬奔騰啦。咁呢個係最近嘅一個巴士站同埋呢啲嘅商業配體啦。咁如果去到石岐嗰邊有啲咩咧，就係去到呢個嘅萬象匯啦，之前喺我視頻入面都有介紹過㗎。萬象匯咧係一個好大嘅華潤商業配體嚟嘅，咁咧仲去到嘅就係火炬嘅呢個嘅富日城嘅商圈咯。咁所以呢邊咧係10分鐘嘅到達3大商圈㗎啦。咁我哋配套包括學區房有咩咧？就係水雲軒嘅小學，同埋我哋嘅松苑中學啊，係啊，松苑中學。呢啲都係好靚嘅中山嘅中心學區房嚟嘅，所以你可以話，無論係為咗你以後小朋友嘅未來啦，甚至係你投資角度嚟睇，呢一塊咧都係真係非常長遠嘅考慮㗎。咁咧可以見到啦，呢附近咧咩都有㗎。啱啱我都提及到啦，有呢個嘅沙江墟啦，呢個2個市場都喺呢度嘅，所以可以見到咧呢個咁樣靚嘅一個優質地段嚟講咧，我作為中山嘅石岐妹，我非常推薦大家呢個嘅優質嘅4.0住宅啦。咁而家咧跟住我鏡頭啦，我哋去睇翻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個172方嘅呢個嘅戶型係點樣嘅先。嗱，入到嚟呢邊咧可以見到成個 lift 咧都係呢種奧迪斯嘅品牌啦，呢個都係國際大品牌嚟㗎啦，呢個咁靚嘅 lift 啦。咁因為呢個 lift 咧好多響呢個
商場入面都會見到嘅。但係而家呢，如果你買咗呢度嘅話，就成為咗你屋企專用嘅專梯專戶，上到嚟你屋企噶啦。咁呢邊上嚟呢，你可以見到一上到嚟呢，就有呢個嘅咁靚嘅一個入戶大廳啦嚇。再睇翻成個設計呢，都係非常嘅中式嘅啊。咁172方呢，就響正呢邊嘅，喺呢度上去呢，都可以見到有少少嘅園林響呢度㗎。咁都可以見到而家啲環衛工人啊，都係非常勤力咁喺度修剪緊呢啲嘅樹枝啦。所以見到哇，好靚嚇呢啲。而家都差唔多到秋冬季節啦，依然呢啲嘅樹呢，仲係咁茂盛同埋咁綠嘅嚇。而家入到嚟啦，哇，真係成個大廳都零舍唔同啊！包括而家嘅冷氣呢，都係非常正嘅啊！包括呢啲嘅畫啦，成個裝飾落嚟啦，係好高雅嚇。再嚟睇翻，咁我哋如果你係揸車嘅話呢，仲加方便嘅。咁樓下呢，就有部 lift 呢，直接上嚟呢，專梯專戶到你屋企嘅。可以見到啊，我哋有塊牌度寫住啦，中國好房子嘅 Top 20啊，係可以見到噶嗱。呢個保利朗悅已經上咗呢個牌啦，係啊。咁而家我哋就搭 lift 上到呢個專梯專戶去感受下。咁出到嚟我哋呢個電梯呢邊呢，可以見到啊，係奧迪斯嘅呢個嘅國際大牌子俾到你啦。同埋一出嚟呢，呢度直接係贈送咗13個平方嘅一個空間，私人嘅專用空間俾到你啊！專梯專戶專人享受啊！同埋呢，可以參考翻啦，擺呢啲嘅鞋櫃啦，咁樣喺呢度呢，同埋呢度設計張吧台喺度呢，做一個稍微嘅休息時段都係非常正嘅感覺啦。咁而家我哋可以睇翻今日呢套屋呢，係172方嘅4房2廳3衛啊！先嚟睇下我哋呢個交付標準嘅呢個嘅裝甲大門啦，呢種全住鋁嘅一個品質俾到你呢，係非常正嘅，而且附帶咗呢啲嘅密碼鎖啦，同埋入到嚟啦，可以見到呢咁大嘅一個空間呢，呢啲都係一個贈送俾你嘅一個面積嚟嘅，呢啲就係4.0嘅一個優勢。咁再嚟睇翻呢個可以做成一個玄關位置啦。咁呢個呢，就係一個綠野仙蹤嘅感覺嘅一幅畫呢，可以見到有幅馬喺呢度呢，就係一種一躍千里馬到成功嘅一個含義啊，非常好啊嚇！咁入到嚟啦，可以見到呢，成個客廳呢係8.1米嘅長度嘅，咁闊落啦，同埋呢實質嘅呢個外面嘅一圍呢，全部係贈送俾你嘅一個空間喎。先嚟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睇下先，一個大圓形嘅長台啦，所以過年過節呢，你再多親朋戚友過嚟食飯呢，都係真係一件好好嘅一個團聚時光噶啦。可以見到成個風窗嘅設計呢，望出去呢，真係俾到你一個好遠嘅視野嘅感覺咯。咁而家可以睇翻今日我哋嘅呢個廚房呢，佢係做咗呢個中西合璧嘅，你可以見到嘅，拉起呢對門呢，就完全嘅中式廚房啦，都唔使驚話呢啲油煙出晒去。咁推返入去呢，就係一個咁樣嘅西式廚房啦，喺度同朋友咁傾下偈，一邊洗下嘢咁，都係一種非常娛樂嘅時光啊！咁實質呢，我哋呢啲嘅可以見到呢啲嘅廚房嘅呢個洗手台啦，呢啲位置呢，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包括呢，可以見到呢啲拉絲嘅門啦，啲質地都係非常好嘅，同埋呢，都係俾到呢個老闆牌子嘅呢個廚衛3件套啊，呢啲都係國內大牌子嚟嘅嚇。咁而家再睇翻我哋成個客廳先，成個客廳呢邊呢，啱啱都講咗啦，係8.1米長度嘅一個空間啦。咁呢邊呢，呢個嘅陽台呢，都係8.1米嘅長度嚟嘅。咁佢實質嘅交付標準呢，其實就係一個推拉門咁樣，但係當然你都可以參考翻做翻呢啲嘅風窗設計呢，可以見到呢個園林小橋流水嘅感覺啦。係啊，呢啲都係宋代嘅一啲裝飾嚟㗎啊。咁可以睇翻你喺呢度做一個茶座咁樣，喺度飲下茶咁樣，都係非常舒服嘅。咁再嚟去睇翻我哋
可以目前有另外一個小陽台都係贈送俾你嘅。呢13個方呢，係完全可以通到去隔離嘅呢個嘅長輩房呢邊嘅喎。咁其實呢，佢實質嘅一個交付牆體嚟嘅，係一面牆啦。咁你而家好似咁揼咗佢，2個陽台通起身呢，就成個空間感就更加大啦。包括呢度呢，你可以都可以喺度整啲圍爐煮茶啊。咁樣嘅話呢，你就可以感受呢啲大自然嘅一啲聲音啦。同埋而家入返嚟我哋呢個嘅今日嘅第一間房睇下先。你係發現呢4.0嘅住宅嘅優勢入面呢，除咗冇呢啲零公攤嘅面積之外呢，你仲發現有好多嘅呢啲嘅贈送面積俾到你啊！咁而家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長輩房呢，配套嘅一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呢邊呢都有一啲贈送嘅面積啦。係啊，呢邊呢都可以參考翻做翻啲衣帽間喺呢度噶啦。咁而家呢，我哋去另外一邊嘅房間睇下先。咁第4代咧嘅住宅裏面咧，除咗我頭先講過嗰2點嘅優勢之外咧，仲有啲咩優勢咧？就係你會發現咧，以前舊式嘅住宅裏面有好多呢啲嘅飄台啦，呢啲嘅嘢嘅，但係而家第4.0裏面完全做到就係揼晒呢啲嘅飄台嘅。咁今日呢間屋咧就係坐北朝南嘅。咁而家我哋去到另外嘅房間睇下先。呢邊咧就係呢個做成另外一間客房噶啦。對面呢邊就有個3段式嘅洗手台喺出面啦，入面嗰邊呢，就係都有啲贈送嘅空間嘅淋浴房俾到你。咁再過嚟就係兒童房啦，每個房間呢都係做到好勻稱嘅，所以呢啲真係保你係做到非常好噶啊！咁最後到達嘅呢個主人房呢，完全係一個總統套間俾到你啊！我哋先嚟睇下呢種視覺嘅震撼感覺啦。咁咧，我哋可以見到啊，呢個實質嘅呢個實線外嘅呢啲全部都係贈送空間俾到你啊！咁今日呢間屋咧，實質係172方啦，但係因為佢係呢個4.0嘅優式嘅住宅啦，所以咧實質交俾你咧去到227平方咁多噶。咁我哋再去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另外一邊嘅一啲區域。主人房呢度咧完全呢個空間咧就成為咗你個一個小書房同埋呢個聯排嘅衣櫃咁樣嘅一個裝飾啦，俾到你。咁到達嘅呢個咧主人房配套嘅洗手間啦，你可以見到啊，佢完全係將呢個梳妝台搬咗入嚟呢度啊，就成為咗你女王嘅一個專屬空間嚇。同埋咧，佢實質嘅交付標準咧，呢啲都係全部都有嘅，同埋仲有一個美裝嘅冰箱啦。特別是夏天嘅時候咧，呢啲補水咧做到非常好噶。咁呢邊咧仲有呢個實質嘅一個線外，都係一個全贈送嘅空間，同埋呢個浴缸咧都係一個實質嘅交付標準嚟嘅，所以送嘅嘢都係好多喎。咁今日呢邊嘅呢種嘅4.0住宅咧，就係完全成為咗呢啲嘅房產嘅新產品啦。除咗頭先講嘅少咗零公攤嘅面積之外，成個空間感咧就已經係完全嘅唔一樣，因為佢嘅使用率去到130% 咁多嘅。所以今日呢套靚品質嘅住宅咧，無論係為咗投資角度去考慮，定係養老休閒生活去考慮嘅話咧，都係你嘅明智首選啊！所以成功人士嘅你，快啲嚟揾我睇樓啦！多謝大家收睇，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多謝大家，拜拜。